大家好，咁今次咧就整咗一個簡陋版嘅海濱花園總站啦。咁就佢係1:120個 scale 嘅，係啦。咁咧嗰個全部都係用80MD 巴士整啦。咁呢條坑238X 或者同埋238P，呢度38A、38B，呢個238M。咁呢個就99，但我冇小巴啦，所以就吉咗嘅。同埋呢個村巴係啊，海濱花園啲村巴咯。咁旅遊巴就更加少啦，所以一定冇噶啦。咁所以就係咯，極之簡陋啊。咁出面就係個馬路，咁係咯。咁就講啲巴士點入嚟啦。攞呢個 MMC 啊，咁入嚟嘅話就係咁，出面轉入嚟，跟住轉右入嚟，跟住就揾翻自己條坑入去，跟住埋站啦，跟住又落晒客嘅。咁跟住咧，如果係走嘅話就攞一個電床巴，就咁樣轉右，跟住就去到最盡嗰條坑轉出去，跟住再轉翻左，咁啊，就是這樣子。咁就俾大家欣賞下呢嚿嘢啦。我係用牙籤整嘅，咁係因為咧之前我有啲層層木條嘅，但唔知擺咗一邊啦，所以可能喺揾翻之前都用住牙籤代替先，係極之簡陋啊！同埋有啲係好唔符合現實嘅車啦，例如呢個238M咧係用咗復古咯，咁樣都好簡單，就係我冇其他車，即係我 MMC 得嗰一架啦。跟住鐵甲我又冇，咁就淨係得翻啲靚車。呢個轉頭合理少少。咁之後嗰個就係開篷啦。咁呢個更加冇理由啦，開篷點入到荃灣啫？咁就是這樣子啦，都冇咩好講。咁好，今次呢個咁簡陋嘅嘢嘅總站咧就介紹就嚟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